好啦，今日嚟到我哋優越香格里最新嘅5期啊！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係105平嘅精裝3房2衛單位。咁之前呢個單位咧去到14000左右嘅，跟住咧咁而家咧佢啊依家搞活動啦，就12000左右就可以攞低啦。好似我哋而家見到啲家私家電啦，有好多都係贈送俾你嘅喎，好似啲冰箱啦、洗衣機啊，到時咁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喺陽台望出去咧就係望我哋嘅籃球場啦，同埋我哋嘅幼稚園啦，所以咧呢個景觀係非常之唔錯，佢唔靠馬路啊，所以比較安靜嘅。客廳開間就係大概有3.8米左右，咁我哋都有嗰啲中央空調都有配送啦，到時候跟住再嚟睇下我哋休息區域啦，一共係3房2衛嚇。咁優越香格里咧樓下咧就係我哋個大型嘅商業體啦，購物百貨都喺樓下噶啦。咁樓下都有我哋港澳直通巴，直達到香港、澳門啊。所以對於港澳人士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你可以睇到我哋主人房嘅整體空間啦，咁大嘅落地飄窗保持採光通風，所以咧呢個房間咧個採光你又唔使擔心話好暗啦。嗱，如果大家之前有睇到香格里咧，就知道呢個戶型個價位去到邊啦。咁而家係12000零咧就可以攞低啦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想了解嘅話，或者中意嘅話，可以隨時諮詢我嚇。OK，拜拜。